好，好似好多都聽得到啦，佢係走咗一個圈嘅。好，咁只要咧10零秒或者可能10秒之內，其實我哋就已經可以收埋做用咗好多嘅資源啊、時間去做呢個嘅吊桿系統嘅。咁好，我哋再提多少少，我哋個吊桿系統點解係要電腦化？佢個電腦化係可以做到啲咩咧？用畫嘅嘢。係啊，冇到啊！好，頭先嗰少少咧，其實就係我哋基本上咧，就我個同仔後邊咧，都係對住部電腦輸入一啲我哋想佢去嘅位置。我哋收埋咗好多嘢咧，咁你哋而家就可以見得到啦。平時演出咧，我哋應該就唔會俾你哋見得到我哋開咗個光管嘅。